阿直，而家我舅仔係強姦打劫，又殺人放火啊！要勞煩你老人家咁招呼佢。唔係噃，佢攞刀懟人，身就有白粉幾包，嚟到呢度走氣都未過，你話我點做啊？咁你想點做啊？你話佢懟人，有冇懟傷人先？冇啊，咁即係冇事啦，幾包白粉啫嘛。阿炳，見到官嘅時候就話係你自己食嘅，將你發幾草嘢嘅咋？阿仔，你當時有冇答我顏童嘅朵啊？有啊，我話你係我姐夫，呢個父母家佢仲打上我梗啊！咁即係話我顏童嘅朵唔夠響啫係嘛？講少啦，顏探長，以你今時今日嘅地位，你個朵大過個天啊！唔識得你嗰個都好打有限啦。咁你呢幾個冚家鏟馬仔啊，當到我舅仔面，算咩意思啊？呢啲係後生飲大兩杯，大家誤會嘅啫。如果你要怪我唔識得教嗰啲馬仔點做人嘅，得阿炳你帶翻去，聽日我親自請你飲茶。呢一件事四四六六擺平佢，算啦。哇，好似小學生計算術咁啊！你究竟想點啊？我想點？我想大家找清楚所有嘅數。你終於都講住心裏嗰句話。啲爛泥一直冇用㗎喎。冇事，阿炳係我打㗎，我打佢嗰陣唔知道顏童養嘅狗可以通街吠㗎喎。咩啊？你有咩賬可以同我女落一個人算，無謂搞到佢哋啊！死你咁頂住我，咁頂人咩？你落嚟嘅，你生邊個夠膽喺我入齋房搞事？阿正，我勸你係正嘅咧，就唔好保住條僆仔。你再攬住呢個大沙炮，咪話探頭冇面俾啊！你聽住，你亦錫住你啲狗，我亦都錫住我啲馬噃。我哋做阿頭嘅，有義氣係應該嘅。如果你話唔啱，我就唯有唔出聲。但呢個大沙炮，我係攬緊噶啦。有人唔妥阿直嘅話，我一定同佢死過。好，阿直，我欣賞你好似我一樣咁講義氣，呢一幫我原諒你。但係你講嘅呢一鑊咧，係後生仔嘅過節啊嘛，啊？阿炳，跳，摸個鼻。啊！你唔好話我唔俾條路你行啊！你跪喺度同我俾講聲對唔住，然後咧捐過個褲浪，仲有啊，聽日喺八仙樓擺2圍和頭酒，咁今晚嘅事咧，我就可以當冇發生過。搞褲浪留翻你老母捐。殺人招，係佢唔捐就打到佢捐。停手！停手啊！唔好，阿童，你夠膽喐我啲馬，我就喐翻你啲狗。阿坤，係，睇咩嘢俾佢？叉住佢，藏毒襲擊罪。政府啊！今晚我話知你玉皇大帝落嚟，我都要佢雙手康翻我。做咩啊？大狗 ，yes， 要污糟咗，想辦法整乾淨佢。係，嚟啦！呢個掃身啲粉，我打瓜佢。你大我啊！千祈唔好刺激我啊！我有心臟病噶，萬一失火唔關我事啊！你好嘢，我實搞到你雞毛鴨血。走！姐夫，姐夫，啊！1955年，雷諾得罪顏童，隨被調職沙頭角警署。同年，陳統探長亦被令提早退休。阿先生啊，我嚟報案呢啊！報咩案啊？係唔見呢隻雞啊！幾時唔見㗎？親吻啦咯，行下就唔見你啦。係咪俾狗擔咗咧？擔任紙皮啦！
銀啲啊，其他人啊搬出嚟啊，自爆啊！啊，你哋過嚟呢度啦，揾我哋嘅偵緝大隊長，有咩事你同佢啊傾一傾啊嚇，揾佢呢度。睇隊長啊，銀驚一隻計啊！睇隊長，銀驚一隻計啊！喂，有冇搞錯啊？劏個雞行啊？師傅，嗱，你係計公話要居中咩？我計安層重夫制嘛，唔會，你真係唔要啊？唔會，雞公好喎，冇用啊，計公啊，唔會啊，唔會，溝女喎。唔會啊，講乜雞啊？我計安層重夫制嘛。嗱，阿仙，呢度好多動物嘅，你中意邊樣就嗌邊樣啦，啊？邊外間啊？係啊係啊。好啊。喺轉後啊，批集啊，哎呀！如果我唔驚啊計啊，我又轉後啊，又發黑咯，後喎。阿仙啊，啊？揀定未啊？啊，我轉啊！哇，你咩好速數啊？銀驚就計嘛，梗係個培準就。哦，咁你拎翻去啦。唉，喂，發哥啊，拜託你啊，一陣間如果仲有人嚟揾畜生嘅，你就硬攞啲同佢講，戰果順便，唔好阻住我揾周公啊！喂，哇，撞死隻牛咁大鑊啊！哦，好，唔該。唔該你喎，有咩事啊？喂，呢單嘢一定要你親自去講，節哀順變喎。等我睇咩你啊？我哋都有緣啊嗬！你終於都落翻我手啦！要我救你，不如叫你嗰啲咕喱救你把啦！我喺車度啊！我點樣去打電話叫佢哋嚟啊？我知你哋辛苦，辛苦兩隻牛咁樣俾呢啲咁嘅女人撞死咗喎，我都幫唔到佢，你叫佢賠啦！我冇話都唔賠啊！咁幾多錢啊？哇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有錢大晒啊？我錢大人啊？人哋養隻牛辛辛苦苦當仔咁樣噶嘛？你咁樣嘅？啊咁啦，你賠條命俾人啦！喂，你過唔過分啲啊？而家唔好笑啊！人哋話咋？我救你，但係咧，我救你之前，你要應承我一樣嘢喎。你咪話我係你男朋友嘅，你叫聲我darling啊！好，就咁決定啦！謝謝，唔該，謝謝。唔該，你俾隻手我啊！你唔係咁對我係嘛？我而家拘捕你，涉嫌你謀殺一隻牛。